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嘅新聞分析。今集想同大家講一單近日引起唔少討論嘅事件，話數冰室太子分店因為申請輸入外勞期間提供失實資料，被勞工處行政制裁。件事表面上只係一間茶餐廳分店申請外勞出問題，但背後其實牽涉香港餐飲業人手短缺、本地勞工保障同埋外勞政策嘅爭議。講件事之前，先簡單講下話數冰室嘅背景。話數本名趙麗璇，喺元朗屏山長大，佢嘅飲食業根基可以話由細培養到大。早喺60年代，佢爸爸已經喺區內經營茶檔同咖啡室。話數由細到大都會喺頭幫手，耳濡目染之下，學識正宗港式奶茶同埋整各種冰室餐點。後來佢嫁俾同村嘅華哥，所以一班街坊就慢慢叫佢做話數。去到21年，話數冰室正式誕生。當年佢爸爸年紀大退休，話數為咗延續爸爸嘅手藝，同時保留屬於香港人嘅冰室文化，決定接手家族舊茶室。有訪問曾經提過，當年佢大約用2萬蚊頂羊頭，之後以話數冰室個名重新出發，靠住濃厚人情味同招牌口味，例如菠蘿包夾鹹牛肉等，話數冰室逐漸爆紅。之後更加有唔少明星同名人專程幫襯，令品牌聲名大噪。隨住生意愈做愈大，話數冰室開始喺市區開設多間分店，而今次出事嘅就係位於太子彌敦道新望大廈地下嘅太子分店。呢間分店嘅營運公司冊名稱係話數冰室太子有限公司。咁究竟呢間太子分店發生咗咩事，搞到要俾政府制裁？背景係近年香港餐飲業一直話人手短缺，唔少食肆都話請唔到人。為咗舒緩呢個問題，政府推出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容許真正請唔夠本地人嘅主申請輸入外地勞工填補空缺。不過呢個計劃有一個非常重要嘅大前提，就係本地勞工優先。換句話講，主唔可以一開始就直接話要請外勞，佢哋必須先進行最少4個星期嘅本地公開招聘，證明已經盡力喺香港揾人，但仍然揾唔到合適嘅本地員工。到呢一步，政府先會考慮審批外勞申請。話數冰室太子有限公司就係喺呢個政策背景之下，透過補充勞工優化計劃申請輸入外勞。資料顯示，佢哋申請嘅職位包括侍應生、初級廚師同洗碗員，呢3個工種正正都係冰室同茶餐廳最前線、最核心嘅基層崗位。問題就出喺本地招聘呢個程序。2026年8月10日，勞工處向公眾發出公告，宣布對話數冰室太子有限公司實施行政制裁。公告指出，經調查之後，當局確認公司喺為侍應生、初級廚師同洗碗員進行本地公開招聘期間，向勞工處提供咗失實資料。簡單講，即係政府認定公司喺申請外勞嘅本地招聘程序入面提交咗唔真實嘅資料。呢個做法違反咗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嘅規定，因此勞工處即時取2項制裁措施。第一，即時終止話數冰室太子有限公司當時正在處理嘅輸入勞工申請。第二，由2026年8月10日起計1年之內，勞工處會拒絕處理呢間公司根據補充勞工優化計劃提交嘅任何新申請。簡單啲講，就係1年之內唔准再透過呢個計劃申請外勞。勞工處亦重申，任何主想透過計劃申請輸入勞工，都必須嚴格遵守規定，同埋優先聘用本地勞工。不過，公開公告並冇詳細交代今次所講嘅失實資料具體係邊一項資料、邊一份記錄，或者實際係點樣失實。所以外界目前可以確認嘅就係當局認定公司喺本地公開招聘程序中提供失實資料，而唔應該自行加插未經證實嘅細節。而且話數冰室今次嘅個案亦唔係單一事件，翻查原稿提到嘅案例，近年勞工處亦曾經對其他違反輸入勞工申請規定嘅公司作出制裁。當中有公司因為提交失實嘅本地華人數、聘用情況或者招聘結果，被即時終止申請，兼且暫停申請外勞一段時間。亦有個案因為提供失實資料，再加上無理拒絕本地求職者，而受到更長時間嘅申請限制。呢類個案亦引起一個好大爭議。有啲主做本地招聘，到底係真心想請人，
定只係為咗完成申請外勞嘅程序。有勞工團體一直質疑，部分公司可能只係求其登招聘廣告，甚至有人應徵都未必真正安排面試，又或者用一啲非常唔合理嘅理由拒絕本地求職者。如果只係靠文件同招聘記錄去監察，勞工處要完全識破呢類操作，確實唔容易。不過亦有人反駁，今次勞工處既然查到問題，仲正式作出制裁，某程度上亦證明監管機制唔係完全冇作用。至少當局公開點名同暫停申請資格，本身都有一定阻嚇作用。第二個爭議就係罰則究竟夠唔夠重？有批評認為，對一個有一定規模嘅連鎖品牌嚟講，只係1年之內唔可以申請外勞，而且屬於行政處分，未必構成足夠阻嚇。如果違規成本太低，就有人擔心其他主可能會覺得搏得過，成功就可以請到成本較低嘅外勞，失敗最多只係暫停申請資格。另一方面，如果個案牽涉虛假陳述、虛假文書或者其他刑事成分，法律後果就可能嚴重得多。原稿亦提到，過往曾經有人因為向入境部門作出虛假陳述、使用虛假文件或者涉及虛假傭關係而被判監。正因為咁，亦有人會問，點解滑數冰室今次暫時只係面對勞工處嘅行政制裁，而唔係刑事程序？呢一點單靠目前公開內容未足以判斷，可能涉及證據性質、違規程度同埋有冇觸犯其他法例等因素。但對一間做餐飲品牌嘅公司嚟講，被政府公開點名，本身已經會帶來一定聲譽成本。第三個爭議就係整個外勞審批制度有幾依賴主自己提交嘅招聘資料。如果主表面上維持本地員人數，但實際上削減本地員工工時，或者慢慢以成本較低嘅外勞取代部分人手，監管上就會更加複雜。有勞工團體擔心，大量輸入較低成本嘅外勞，長遠可能壓低本地工資水平，同時削弱本地工人嘅議價能力。原稿引述嘅調查數字顯示，有72.1%受訪者認為自己嘅薪酬因外勞政策而受到壓力。另外有83.1%受訪者表示，佢哋任職嘅公司曾經出現本地勞工被解嘅情況。支持勞工保障嘅一方認為，呢啲現象反映輸入外勞同本地就業之間可能存在直接影響，所以工會一直要求加強監察，避免出現所謂假補充、真取代嘅情況。不過，餐飲業界亦有完全唔同嘅講法。有業界人士強調，香港餐飲業的確面對結構性人手短缺，尤其係一啲比較辛苦、工時長、吸引力低嘅職位，例如洗碗員，真係長期好難請到本地人。佢哋認為，如果完全冇外勞補充人手，部分食肆可能連正常運作都維持唔到，甚至被迫結業。如果大量食肆因此執笠，最終亦有可能令更多本地員工失業。其實香港輸入外勞政策經歷咗一段好長嘅歷史演變。早喺1997年代初，為咗解決本地留宿家庭傭工不足，政府開始容許輸入外籍家庭傭工。去到1980年代末，輸入勞工政策逐步擴展到其他工種。1989年，政策曾容許輸入最多3000名技術員、技工同管工。踏入1990年代初，為配合新機場核心計劃，即係大家熟悉嘅玫瑰園計劃，政府亦曾透過特別計劃輸入建造業外勞，一路發展到今日。輸入外勞早已唔單止係請唔請到人咁簡單，而係牽涉企業成本、行業生存同本地工人權益之間嘅平衡。滑數冰室太子分店今次被制裁，真正值得留意嘅，亦唔止係一間被停申請1年。更加重要嘅問題係點樣證明主真係已經盡力請本地人？點樣確保輸入外勞係補充而唔係取代？同時，當主提交失實招聘資料時，現有罰則係咪足以令其他公司唔敢以身試法？如果香港餐飲業真係長期缺人，政府又應該點樣喺保障本地就業同維持行業運作之間取得平衡？呢啲先係今次事件背後最值得繼續討論嘅問題。如果你中意我呢類時事同商業分析，記得俾個讚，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我哋下次再見。